水啊？你唔入去啊？我哋仲近喎，由呢度上落。冇所謂㗎，你中意游都得，佢都得㗎。啊！游啊，裙都得。我哋3個一齊。哇！啲石好靚。係啊，好靚啊！成個珊瑚石咁嗬，勁靚，開化咗。好靚喎！一跳落嚟就咗啦。呢個水池洞啊！水池洞啊叫。係啊，成個水池喺度啦。咦？點解轉咗嘅？咩轉咗啊？好搞笑啊！三角形嗰成。係啊。好啦，我哋繼續滾。走咯！要水退先入得嘅呢個。捐入去咯。喂，做乜玩水母啊？哇！呢個將軍石超靚，超靚，超靚。呢個下面有幾棵，呢個有珊瑚嘅。呢個下面有2棵珊瑚噶嘛？跳唔跳水啊？啊？跳水？係啊。喺邊度跳啊？呢度啊，對住個窿跳啊！喂，你跳啦！呢度對住個窿。對住個窿就唔係呢邊跳噶咯喎。邊邊啊？但係嗰邊有石喎。對面啊？對面要擒，對面要擒好高。唔係喎，阿 Man 咪影過去咪影佢啊！你跳咯。不過佢有座浮椅唔會落到低。會唔會跌啊？跳啦！跳啦！影緊片，我幫你 cap 翻相，我幫你 cap 翻出嚟可以。通常唔咬本跳喎，撞喎。係咯。望住你，向我啊嘛。好，得未？哦，好，好。1、2、3。正啊！將軍石。好啦，我游過嚟啦。我就唔出啦。有爬行。水仲快，不過要跳落去。好，玩完。玩完我就玩陣。玩咯。下面有咩玩啊？穿過去咯。穿過去，唔使爬。係啊。啊，關總係咪會影㗎？等等。將軍。係咪影相啊？咁啦。我 friend 咧？喺度喺度。張相就係。入下先。好，你行先。呢個你入嚟先。好，入嚟。睇下佢搞乜咁耐嘅。Sorry。我去到啦。你都叫佢啫。我應該落咗嚟。沉咗佢添。
住咯。係啊。攞條繩嚟車啊！我哋拖我哋啊！老鼠拉龜，天窗水池洞啊！哇！但係啲水，哇，好濁下喎。係啊。好濁喎啲水。係啊，下一站邊間去到啊？上。哇！今日咁濁嘅啲水。喂，好濁喎啲水，咩事啊？好似啊。好濁啊！哇！你經常夠㗎喎。哇！背心一定咬到傻。對面攞嘢跑先至。係咩啊？平時好大落，好跣我過唔到去啊！而家呢個位，出呢個位啊，其實係踩唔到呢個位。係啊，平時咧要因為由上面落嚟嗰啲線啊嘛，跟住仲要係上，唔公。冇錯。好，繼續游啦，去嗰個對面，游過對面先啊！喂，你有冇爬？你唔爬？哦。哇！大威細威。係。因為跳水啊！哇！佢跳咗。喂，幫我哋影啊！哇！邊個？嚟！喺邊㗎？喂，呢度。喂，你係咪影跳水？哇，好靚啊！哇，我想去玩跳水啊！喂，跳大啲啊！我都拍緊啊！好，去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唔使，幫我 friend 影啊！阿路幫我影啊，幫我 friend 影啊！嚟啊！喂，我又影我落去。個位咧兩邊逼都係要。喂，下邊嗰啲行上嚟先啦，俾啲大家喺下邊好啊，硬住啲人企住膊頭上都得喎。哇，好撐得喎，大哥你。係咯。喂，上嚟啊！咦？哇，早咁多氣。阿小明啊？小明上乜嚟啦？啊，係喎呢度喎。去咗頭等啊，去咗頭等艙。我去過咗去嗰邊啊！唔係啊，二㗎呢度，我記得。裏邊可以㗎，佢前邊可以上。入到嚟都好易，我記得上次喺嗰度，哇！喺呢個位上㗎。係咁跣下咁。係啊。係個入口。挨埋上高嗰邊上。係個入口大浪入唔到。係啦，過咗42逼上嚟㗎啦。逼上嚟咪得咯。你唔好咁埋住逼住咗㗎。係啊，得㗎，而家係啦。好，過到去。呢個位晾住屎巴頂住兩邊硬。有啦，睇緊下底啊，係啊，佢兩個爬要慢慢要頂住個屁股，慢慢頂住上嚟㗎。對面有手位喎，對面嗰啲。你過嚟啊！上唔上嚟㗎啦？係啊，跟住喺呢邊上。呢邊，我哋呢度。呢邊，你睇唔到㗎，你自己望清楚先啊！呢度啊？你係啊，佢睇唔到啊！我幫你遮住個太陽啊！唔係啊，太曬啊！唔係要摸到個手位㗎喺嗰度。係啊。佢話有兩個手位㗎。嗱，我俾咗個影你。好啊。係啊，你自己揾手位，多數喺後邊嘅啲手位。你又唔使擔心，即後邊嗰啲又係咁摸。係啊。係啊。唔使嘅。背脊挨後啊！頂住背脊慢慢上住上嚟㗎。呢邊後邊摸後邊。係啊，通常喺後邊嘅啲手位度啊。唔係啊，你後邊嘅尖位啊。
小心啊！呢個位啊，呢個位係你又幫老弟老婆咯？哦，行得啦。炒個太陽。去玩斜坡。得啦，上到嚟啊，師去玩斜坡啦，斜坡去玩。唉，走啊走啊走啊！大波板去玩。誒落唔到去㗎你。好好玩㗎，我之前玩過。壁虎功啊！哇！慢玩啊！直情係夾人。你又着啲鞋又帶人玩，條友怕咩啫？怕咩啫？嚇！我諗住呢對鞋線咪咁游水咯。執咗。你對鞋唔線冇所謂啦。喂！喂呢邊有咩？嗰邊易啲。咩海上絲綢之路？咩料啊？行過去。你睇上面成個火焰山啊！哎呦，行過去啦！咩唔熱啊？好驚啊！我而家驚自己跣低。哇！佢呢個位靚喎。我哋企嗰度係啦，近嗰個位好啊！影個海就靚啦，一調轉影靚啲。或者喺對面行過去咯。Peter，就埋去啊！我游。3個。上船啦，雪梨。喂，落去啊！阿 Man， 影你落水。跳水。喂，你頂帽啊 Man， 你頂帽喺你後面啊。你唔落啊？我落啊！你頂帽啊！喺你後面啊！身體語言啊，聽唔到嘅。喂，雪梨，落去啊！影埋我。去啊！Jenny 落去啊！到我啦。咁細隻算把你。哇！好跣喎，入去。影入入邊㗎啦。我想裝啊！我記得。我隻鞋好跣啊！你隻係啊？係啊！你靠技術啦你。哇！頂，你大鑊㗎喎！喂，小強喺度接住我啲聲啊！哇！我擒唔到過去我對鞋。喂，等先。幫我 friend，係啊。
淺到踩到。係啊，踩到啊！你試過踩到未喎？我未試過，唔係啊，好彩啊咁我未試過入到嚟啊，有太陽女神喺度。可能唔識游水眷顧下。嗱，如果係睇有冇人落唔落，我哋吹啦。好。可以咩？喂，仲有幾多個人喺度錄緊人到尾嘅嚟㗎？係啊，已經話好，聽啲啊，依家。喂，仲有幾多個人入緊嚟啊？小心。好聽啲啊！你出啦，你出啊！阿大邊會管制住。你點解行中間？你要揾手機嘢啊！你一行呢啲位置揾手機。係啊係啊。你一行中間，你前面啊，睇住你啊，佢。你跟住出邊出啦！慢慢嚟啦，唔怕㗎。阿咩係咪喺前面啊？你睇住雪梨，我喺後面睇住你哋啦。佢上次就全部上去嗰地，上先，你上先啊！你話前個嗰隻頭啊？係啊，過底啊得，但係你救生衣唔得啊！救生衣唔得啊！等咗10秒得啦，嚟10秒啊！10秒你就得啦，過咗去。底啊，個底啊，係啊，個底唔係打個底過。個底過咧就係好快嘅啫，其實10秒鐘。你點啊？咪等佢頭都先啦。咁多人嘅前面。阿樂咯，坐喺上高頂上。Hello，你阻住晒啊樂。你頂。喂，上面唔得喎。唔得啊，浮啊！你哋喺上面做乜啊？前面塞車啊！哇，去咗游水。我而家上高。哇，你都玩。又可以前翻出去咯。到地嘅。到地叫坐喺度落咯。係啊，係間到地㗎。坐喺度落啊。係咯，踎住落。踎喺度。
緊，照緊，你咪落啊，阿妹啊！係啊！唉，到你啊！咁個米嘅，識到佢㗎。你臨到地之前啦，跟住你忍住頂住就可以喺講下咁近嘅。我呢個細侄女啊！呢度就啦。有冇戴眼鏡啊你？有啊，你中意點都有。睇地鏡嘅，其實你。